好啦，咁啊，跟住落嚟咧，講到一個啦比較重要嘅一個嘅部分啦。咁啊，關於咧就係 inequalities 嘅基本嘅一啲嘅特性咯噃。咁啊，呢一度啦，以下咧會有4個嘅特性咧，我哋需要學識噶，認識翻噶。咁啊，首先第一個啦，我哋叫做一個咧 transitive property 啦。咁我哋啦寫翻低個中文解釋先。咁啊，中文咧就叫做一個傳遞性質嘅。咁啊，中文啦就叫做一個傳遞性質。咁啊，咩叫傳遞性質咧？咁啊，而家咧就譬如話啦，而家有兩個數字12咧。本身咧就比8咧就大於啦，係咪？好啦，咁啊跟住落嚟啦。與此同時啦，我哋亦都會發現8呢個數字咧本身咧就大過3咁樣樣嘅。好啦，咁有冇發現到就係話咧，而家大家個中間人咧就係8呢個數字係一個磨心嚟㗎。咁而家有3個數字本身12、8同埋3，如果去做一個兩個嘅比較嘅話，你會發現咧就係12本身比8係大過8嘅，而同一時間8呢個數字咧亦都大過3嘅喎。咁所以如果咧我哋咁樣去睇翻頭尾嗰兩個數字，分別就12同埋3咧，間接嚟講啦，我哋就會推斷到啦，就係本身12嗰個數字咧係會大過3嘅，得唔得先？咁我哋咧就可以利用翻呢一個咁樣嘅概念啦，就去表示翻咧就係兩個數字之間間接嗰個關係啦。就係話12既然大過8，同時間8又大過3嘅時候，咁即係話啦12同埋3本身頭尾兩個極端嘅數字咧係會有個咁樣嘅關係，就係大於嘅直接嘅關係咁樣樣嘅噃，得唔得先？好啦，咁又或者係咁樣嘅意思啦，就譬如話而家有一個叫數字叫做 x 咧本身係細過負9嘅，我話俾你聽。咁啊另一情況咧就係話咧，而家亦都有個數字就係負9啦，同一時間啦係比阿 y 咧就係大過嘅，係大過 y 嘅，得唔得先？好啦，咁所以啦，按照翻咧就係話咧，既然 x 大過負9，而同一時間負9係大過 y 嘅時候，間接嚟講係咪即係講緊阿 x 咧就會係比阿 y 咧係大於嘅意思先 ？OK， 好啦，咁所以呢個情況嚟講咧，我哋就會稱之為一個咁間接嘅情況嚟講咧，我哋就會稱之為一個叫 transitive property 啦。就講緊就話往後，如果我哋發現有3個數，分別就係 A 大過 B， 同時間 B 咧又大過 C 嘅時候咧，咁接住落嚟，我哋就會有一個咁樣嘅情況發生啦。就話 A 大過 B， 而同一時間阿 B 呢個數值係大過阿 C 呢個數值嘅。咁所以啦，間接嚟講啦，我哋就會發現啦，就係 A 本身呢個數值咧係會比阿 C 最尾呢個數字咧個數值嚟講咧就會係大於嘅。得唔得先？我哋就會有 A 大過 C 呢一個咁樣嘅概念啦。咁呢一個咧我就會稱之為一個叫 transitive property 咁樣嘅意思嘅噃。OK， 好啦，咁啊跟住啦，我哋再講第二個啦。第二個嚟講啦，呢一個咧就叫做一個 additive property。咁啊 additive property 嚟講咧，我哋咧就叫做一個叫做加法嘅性質。加法嘅性質嘅，好啦，咩叫加法嘅性質咧？咁啊舉例説明啦。咁啊，譬如話而家兩個數字啦，本身咧就係亦都係攞12同埋阿8呢個數字咧去做一個比較先。咁啊，本身嚟講咧，12咧係大過8嘅 ，OK，12大過8嘅。好啦，有冇發現到如果我對住呢兩個數字同一時間啦，係加上一個數值嘅時候 ，OK， 譬如話12本身係大過8啦，咁如果我對住12同埋8呢兩個數字啦，咁我哋咧同一時間係加上咧就係一個5呢個數值咯噃 ，OK， 同一時間嘅兩邊加一個相同嘅數值嘅時候，我哋就會發現得到其實咧12加完5之後咧，其實仍然會等於17啦。而8加完5之後咧，我哋就會出到一個13嘅數值。有冇發現到就係話，即使大家咧係加咗個相同嘅數字都好，最終嘅結果其實都係維持原判，都係大於咁樣嘅意思㗎。咁所以啦，我哋就會發現啦，如果本身兩個數字12同8咁樣先算啦。本身12係大過8嘅，如果兩邊同一時間加上一個相同嘅數字又好，不論係正數或者係負數，咁一陣間都會示範埋負數嗰 part 㗎。不論係加上一個正數又好，或者加上一個負數都好啦，個結果其實仍然都係維持原判，就係話咧，仍然左手邊仍然都係大過右手邊嘅。如果一開始當初係左手邊個數字個數值係大過右手邊嘅數值嘅話，左右手邊加上或者減咧一個加上一個正數或者加上一個負數嘅時候啦，個結果仍然都係左手邊咧係大於右手邊嗰咁嘅情況嘅喎，得唔得先？好啦，咁啊呢一個咧，我哋就會稱之為一個叫加法性質嘅概念㗎。好啦，又或者係咁講啦，譬如話而家有個數字啦，今次咧我哋譬如話16，OK， 16同埋呢一個叫做7咁樣先算啦。咁啊好明顯啦，本身咧16呢個數字咧，亦都係大過7嘅，得唔得先？16咧係大過7嘅。好啦，如果同時間我對住16同埋7呢兩個數字兩邊咧，同一時間係減上10呢個數值，得唔得？減上10呢個數值，咁我哋就會發現到啦，16減10其實就即係講緊
6呢個數字啦，而7減10唔夠減係會出到-3嘅。咁所以我哋會發現得到就話本身如果16左手邊呢個數字16係大於7呢個數字，今次我哋相同地減上一個相同嘅數值嘅時候咧，你會發現個結果其實維持原判，仍然都係左手邊嘅數值咧係仍然大於右手邊咁樣嘅數值嘅喎。咁所以咧，我哋亦都會發現啦，就話本身左手邊係大過右手邊嘅。即使你係同時間兩邊一齊加上個數字又好，或者兩邊減上同一個數字都好，我哋會發現最後尾個結果咧，仍然都係維持原判，左手邊仍然都係大過右手邊咁樣嘅意思嘅噃，得唔得先？好啦，咁所以咧，我哋具體嚟講啦，我哋就係話，當初如果我哋發現 A 同埋 B 兩個數 ，OK， 如果阿 A 一開始本身已經係大過阿 B 噶啦，咁我哋接住落嚟咧就會有以下呢兩個咁樣嘅情況嘅。首先第一個情況，我哋就會話啦 ，A 同埋阿 B。同時間，如果相同地加上一個數字 C，OK， 咁我哋會發現啦，加完之後個結果維持原判，仍然都係 A 加 C 係大過 B 加 C 咁樣樣嘅。好啦，第二個情況就係話啦，如果 A 本身大過 B， 如果同時間大家兩邊一齊減上 C 呢個數字嘅話咧，我哋亦都係會發現㗎，減完都好。即使係兩邊減一個相同數字都好啦，我哋亦都會發現左手邊嘅數值啦，仍然都係比右手邊嘅數值咧係大於咁樣嘅情況嘅喎，得唔得先？咁所以啦，呢個情況嚟講啦，我哋就會稱之為一個叫做 additive property， 一個叫做加法性質嘅 ，OK。跟住落嚟啦，咁我哋就講埋啦，就係第三個嘅 property 啦，就叫做 multiplicative property 啦。我哋中文咧就叫做一個乘法嘅性質嘅，得唔得？乘法性質。好啦，咁呢個咧就比較要留意翻啦，因為咧一陣間咧當中咧嗰啲關係咧有機會咧會係有一啲嘅互換咁樣，有一啲變化嘅噃。咁譬如話而家咧舉個例子啦，就譬如話咧而家有個數字叫做3，另外一個數字叫做4咁樣先算啦。咁我好明顯啦，我哋明白到本身4咧係大過3嘅，本身4係大過3嘅。好啦，如果我哋對住3同埋4呢兩個數字，今次咧我哋話明乘法性質㗎嘛，咁即係同乘數有關㗎啦。咁而家咧嘗試啦，就係對住4同埋3咧。兩邊一齊乘上一個正數嘅 ，OK， 嗱呢度要強調翻我係要乘一個正數嘅，咁兩邊一齊分別乘上一個叫做正5嘅數字。好啦，咁我就睇一睇啦。如果大家兩邊一齊乘上一個正嘅數字咧，首先左手邊35咧就15嘅，而右手邊4乘正5咧，我哋就會出到一個正20嘅數字嘅。好啦，咁我就會發現到啦，即使大家本身3係細過4啦，如果兩邊同時間乘上一個正數嘅時候咧，我哋會發現兩邊嗰個嘅關係仍然都係維持原判㗎，就即係講緊當初左手邊個數字係細過右手邊㗎噃，但係如果我哋即使兩邊乘上同一個相同嘅正數嘅時候啦，我哋會發現最終嘅結果亦都係維持原判，左手邊嘅仍然都係比右手邊嘅數值係細過嘅，得唔得先？好啦，咁呢一個係第一個情況啊，咁第二個情況啦，譬如話而家今次咧就有一個7嘅數字啦，同埋一個叫做數字2嘅。好啦，本身7呢個數字咧唔使問㗎啦，一定係大過2啦，係咪？好啦，而家我哋就嘗試對住7同埋2呢兩個數字，咁今次啦分別地啦，我哋會係同一時間係會乘上一個負數嘅，我哋就嘗試乘一個負數睇一睇有啲咩情況會發生咯喎。譬如話啦，而家咧我哋兩邊就乘上一個叫做負1嘅負數先。好啦，咁就再睇一睇翻個數字咯噃。7乘負1，咁即係負7咯喎。OK， 好啦，2乘負1，咁我哋明白到2乘負1就即係負2啦。好啦，我哋會發現到原來兩邊一齊乘上一個負數嘅時候，最終左手邊變負7，右手邊負2。以一個正負數去睇嘅話咧，咁我會發現啦，當一個數負得越細嘅時候，對住一個越細嘅數字去負佢一嘢嘅時候咧，我哋會發現啦，就會比起咧嗰個大啲嘅數做一個負數咧係會大過嘅，即係話負2咧係會大過負7呢一個意思嘅噃，得唔得先？咁所以啦，我哋會發現到啦，原來本身左手邊如果係比右手邊嘅數值係大於嘅，兩邊同一時間我哋乘上一個負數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會留意翻啦，就係話咧乘出嚟嘅結果本身由左手邊大過右手邊咧，調翻轉就會係由右手邊咧就大過翻左手邊個數值㗎。咁由呢個例子咧，就希望大家留意翻呢一個咁樣嘅意思啦。好，所以啦 ，in general 嚟講啦，第一個情況我哋就係話，如果本身 A 同埋 B 當中 A 係大過 B 嘅，同埋 C 係一個正數嘅時候，咁我哋接住落嚟就會有以下咁樣嘅結果，就話 A 同 B 兩邊同時間乘上一個正數 C 嘅話咧，咁大家個關係仍然都係維持原判，仍然都係大於嘅，得唔得先？本身 A 大過 B 嘅話，兩邊乘上一個正數 C 嘅話咧 ，AC 仍然都係大過 BC 咁樣嘅意思嘅噃。OK， 好啦，第二個情況啦，亦都係一樣，我哋話如果本身A 係繼續大過 B 先 ，OK， 好啦，今次啦，我哋咧就會係對住一個
兩邊一齊啦，就成咗一個負數嘅，將會嚇就 c 細過0啦。好啦，咁啊到時候啦，我哋就會發現 a 乘 c 咧 ，OK a 乘 c 同埋呢一個 b 乘 c 咧，兩邊乘上同一個負數啦。OK， 咁啊兩邊嚟講啦，我哋會發現啦，原先咧左手邊 a 係大過 b 嘅，因為我哋兩邊一齊乘咗一個負數啊嘛，咁所以咧最後邊個乘出嚟個結果咧，我哋就會發現咧嗰個嘅關係就調翻轉啦，就係 AC 乘出嚟個數係會比 BC 咧就會少於啦，就調翻轉嚟啦。呢個咁樣嘅意思啦 ，OK， 咁啊呢個亦都係留意翻啊，一個叫做關於一個叫做 multiplicative property， 一個叫做乘法性質，最需要留意翻嘅就話，如果兩邊當中牽涉到乘除一啲嘅負數嘅時候啦，不等式嘅方向咧係需要調翻轉個方向一次。好啦，咁我哋跟住最後尾啦，就會講到啦一個叫 reciprocal property， 咁我哋中文咧就會叫做一個倒數性質。好啦，咁啊睇翻咩叫倒數性質咯喎，咁啊舉個例子啦，咁啊譬如話咧，嗱而家有兩個數字，分別2同埋4咁樣樣嘅，咁我哋明白到本身2呢個數字咧係比4咧係細個嘅，咁即係4大過2啦。好啦，咁如果我哋對住兩個數字分別嚟咧，就 take 一個叫 reciprocal 嘅動作，就即係做一個倒數啦。咩叫倒數啊？就即係話咧1 over 咗佢咁嘅意思。好啦，咁我哋就嘗試就真係1 over 咗佢咯喎，即係話將原先2咧就變成為一個叫做1 over 2嘅，得唔得？另外呢個數字亦都一樣，由4咧 take reciprocal 嘅話咧，佢就會變咗做1 over 4嘅，1 over 4嘅，得唔得啊？咁樣嘅意思啦。好，咁我哋就再睇翻本身兩個分數啊，1 over 2啦，同埋1 over 4啦。嗱，本身我哋明白到就係如果大家分子都係1嘅時候，我哋就比較翻分母啦。當個分母越大，即係話好似一塊餅咁，當佢分嘅份數越多嘅時候，個量越多嘅時候咧，而每一個人所分得到嗰個量咧就會越少嘅。咁所以你明白到就係當分母越大嘅時候咧，成個份數嚟講咧個數值咧就會越細嘅。咁所以啦，我哋就會發現啦，1/2，因為個分母2啦係個分母個數字咧係比4咧係細個噶嘛，咁所以數值上嚟講咧，我哋就會發現啦，1/2最終係會大過1/4嘅。咁所以咧呢一度咧，其實就想留意翻啦，就係話如果本身我哋發現2同埋4呢兩個數字都係正數嘅時候 ，positive number 嘅時候，如果存在一個叫做2細過4 take reciprocal 完之後咧，我哋會發現啦個結果咧就啱啱好咧又係會調翻轉嘅，就變咗做1/2咧就會大過翻1/4咁嘅意思啦，得唔得？咁呢個咧就第一個情況啦。好，咁啊第二個情況咯喎，第二個情況譬如話咧今次咧玩兩個負數啦，譬如話-3同埋-7咁樣先算啦。咁啊，我哋明白到啦，本身咧就係-3呢個數字咧係會大過-7嘅，得唔得先？好啦，而家我哋嘗試將-3同-7分別地 take reciprocal， 即係1 over 咗佢啦。咁我哋分別咧就會有一個叫做1 over -3，另外一個叫做1 over -7。OK， 好啦，咁啊睇翻個嗱，本身咧1/3，我哋唔理個負數先啦，揞住個負號先啦，我哋就齋睇個數字咯喎。1/3同埋1/7，分母越大數值就越細 ，OK， 分母越大成個份數個數值就越細嘅。但係而家今次啦，考慮到啦，就係兩邊都係一個負數嚟噶嘛，咁即係話今次咧，我哋邊個負得越細嘅數字，對住一個越細嘅數字剔一個負號嘅話咧，咁個數值上應該係越大嘅。咁我哋明白到就係話咧，今次咧本身1/7咧係細過1/3，因為分母越大，成個數值份數嘅數值係越細啦。OK， 但係講到負數嘅話咧，咁我哋就明白到啦，就係今次個方向亦都係需要調翻轉㗎，就係一個-1/7咧，反而係會大過翻咧就係-1/3。本身1/7係細過1/3㗎，但係一講到負數嘅話咧，就啱啱好調翻轉啦，就係-1/7，負得較細嘅數值係會大過負得較勁嗰個數值嘅。咁所以咧，我哋就會有咁樣嘅意思咯噃。好，咁所以啦，我哋 in general 嚟講咧，咁我亦都會有兩個情況發生㗎。就對於呢個叫做 reciprocal property， 我哋就會有第一個情況，就話如果我哋一開始有兩個數，大家都係正數嘅時候 ，OK， 我哋就話 A 大過 B 大過0啦，兩個都係正數嘅時候，當中 A 又要大過 B 嘅，咁我哋就會發現就係1 over A 同埋1 over B。啱啱好咧，係會調翻轉咧，就係嗰個 reciprocal 個結果咧，就係調翻轉嗰個大細嗰個嘅結果嘅，就係本身如果 A 大過 B 嘅，take 完 reciprocal 之後咧，我哋就會發現啦，1 over A 呢個 reciprocal 咧係會細過咧就係1 over B 嘅，咁我哋會發現啦個大細咧就調翻轉一次啦。好，第二個情況就係如果我哋發現本身 A 細過 B 細過0。OK， 即係話兩個都係負數嚟㗎啦，咁啊當中咧阿 B 仲要大過 A 添，咁我哋就會發現啦，頂就係對住呢兩個數 take reciprocal， 分別就係1 over A 同埋1 over B， 好似呢個情況咁，我哋就會發現啦，本身咧呢兩個都係負數嚟嘅，兼且-3係大過-7嘅，但係 take 完 reciprocal 之後咧，我哋就會發現啦，負得較細個數值咧係會
大過咧就係負得較勁嗰個數值嘅。咁所以呢一度嚟講咧，我哋亦都會發現咧，就係1/A 咧係會大過1/B 咁樣嘅意思嘅噃。我哋到此為止啦，就分別將呢個叫 transitive property 傳遞性質、additive property 加法性質，仲有咧就係後邊啦，我哋有一個叫做咧multiplicative property 啦，一個叫乘法性質，仲有最後一個我哋咧會有一個叫做啦 reciprocal property 咧，四個最主要最基本嘅就係 inequalities 嘅性質咧，咁就講晒啦。接住落嚟，我哋亦都會有一啲嘅例子啦，就去講翻點樣應用翻呢四個最基本嘅 property 咧，就去解翻一啲嘅 inequalities 嘅問題咁樣樣嘅噃。